事。等，我一句都聽唔到。你等我喺警安啊地下瞓緊啊！好嗱，你唔好同我講其他嘢住。嗱，我依家喺屋企，你翻嚟你又翻唔翻就算數 ，OK？我講完啦。咁我翻嚟都要行翻嚟，都要時間㗎。係你自己搞到咁嘅咋？我冇搞到你㗎。我冇講話你搞我啊！係你搞嘅，知唔知啊？你冇做同我喺度喊啊！你俾翻條鎖匙我。你翻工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你俾翻條鎖匙我。我俾咩鎖匙你啊？頭先你話電話喺我度。唔係啊，條鎖匙喺門口嗰個櫃嗰度。仲冇嘅話咧？冇嘅我就死咗佢啦。我攞翻我自己嗰兩條。我要我屋企鎖匙啊！戇鳩，你食屎啦唔家產，白痴啲人，屌你老母！我唔係揾佢 friend 打俾佢，咁撚聽電話，屌你老母！我就想攞翻屋企鎖匙，我翻唔撚到屋企嘅屌你老母！分手咪冇所謂啊，冇所謂。我就想翻屋企瞓覺，唔夠食屎啦！屌你老母，嘈撚到佢報警啊！咁撚驚，你驚警察啫嘛？我知你弱點啊！唉，收皮啦你家產，我真係唔驚，夠，我就要翻屋企，成間鋪頭條鎖匙都喺佢度，黐撚線，好撚凍啊！人呢有賤格犯賤啊！你喺屋企屌你老母！我同我咁樣，等陣攞錢先。哎呀，我食銀包點算？呀，到時我算啦，車馬上去啦，唔煩啊，我唔想行。喺元朗，喺屯門搭到元朗，元朗搭到翻屯門，屯門再搭翻去山景再搭啊！屌你老母，真係都冇錢真係家產，玩鳩我家產你老母！但係做乜撚嘢啫？你又唔撚係咁喺度鬧我做乜撚嘢啫？搞到我死啊！呢張50蚊嚟嘅。好得。黐線！其實你唔聽咪冇聽咯，又打你做乜嘢啫？你黐線，輕鐵都冇啦，行都要時間啦嘛，翻嚟你有病㗎，又喺第三街家產。我想攞翻嚟鎖匙㗎。